呢個係東湖啊，新官市嘅東湖。琴日着咗成日冇洗啊！我個人點解企喺側邊？香港人的腳啊！我打直影嗰張。唔係喎，冇洗㗎。係咪咧？我睇到。啊，係咪呢間啊？水產基地啊？大學嚟哦，大家庫。大學。你打卡冇？新官大學啊！新官大學。新官 sorry。啊！你有冇污名化佢啊？你又？邊個想踩單車落去？唔俾你踩啊！喂，俾你踩梗係俾你踩，呢啲俾你踩，呢啲肯定俾你踩。有冇人想退票揾多日？你夠膽就肯定俾你踩。因天氣轉涼，好闊㗎咋？不要下水游泳。請遊客朋友們，好闊㗎咋？遊客朋友們，因天氣轉涼，水體溫度較低，不要下水游泳。遊客朋友們，注意遊玩安全。遊客朋友們，因天氣轉涼。又話唔好游泳嗰個咪游泳樣咯，嗰個啦。準備游水嘅。哇！快！而家踩咗一陣間咧，我覺得咧仲靚過杭州個西湖。咁呢度應該出好多高手啦，咁多人跑步，係嘛？幾好玩咁喎！省博物館。4點門口係。係啊，4點啊。4點門口。4點。我就呢4點門口。4點。4點啊！穿個窿就係佢坑啊，有聲有笑。我哋古代嘅音樂咧，同埋古代嘅文字咧，好有息息相關。你讀《詩經》咧，你個音節係點咧，你就估到咧，以前個音樂個音節喺邊啊？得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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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，就係二咁嘅呢拍子就係。因為《詩經》係咁噶嘛。呢啲咁嘅兩節嘅音樂咧，慢慢流行下咧，到戰國嘅時期咧，佢連嗰啲大王都話唔想聽，因為真係太冇變化。咁後尾好似嗱詩歌發展就5弦咁樣，5弦就多啲啦，3/2啊，或者2/3啊，2/1/2啊咁樣，跟住7弦就再多啲。嗱去到宋朝就曲啦。已經都唔好話分咩4句8句啊咁樣，每句幾多言啊已經係可惜啊！宋朝嗰啲曲譜冇晒，不過都你讀嗰啲宋詞都大概知道嗰個音節係點樣去嘅啦，音樂你跟翻啲字個調去填翻就得㗎啦。啊，古代嘅車化石啊！古代嘅車化石見到幾多個車字？撩冚來，車。所以學字學翻正體字啦，你學簡體字死記嘅啫。漢代嘅文字一早咁成熟，真係犀利。早熟。呢啲咁嘅金屬。喂，頭先我就問題喎，嗱呢度幾多千年咧？係啊，2000啊，當你2000啦。你練鋼、練銅、練鐵都咁叻，可以擺到咁多千年。
點解毛澤東大練功嘅時期又咁失敗咧？土法煉鋼。紙嚟㗎，紙嚟㗎。唔係啊，即係佢出土嗰時唔係即係點樣攤翻開去咧？冇理由係咁樣喺裏邊啊嘛，應該會黐實晒一搣開就係啦，唔會㗎。哦，複製件，哇，都好靚下喎！啲衫褲，嗰啲衫褲真係好靚，好靚下。古人係短命啊，真係做古人係幾好嘅。30幾歲就差唔多㗎啦，好多古人。睇咗粒幾鐘啊，上到嚟咁啊，嗰度越王勾踐劍咧要排隊，哇！成扎人，我哋冇排啊。咁啊個零鐘頭，咁見啲咖啡啲價錢都幾中取啊。不過香港人又接受得到呢個價錢咧。咁啊飲完都係得差唔多㗎，都去唔到排低嗰個咩越王勾踐劍嗰度排晒隊嗰度睇㗎啦。而且越王勾踐劍我睇過好多次啊，度度都話自己嗰把係真嘅，我都唔知越王有幾多把劍。好似我哋講唔知有幾多部單車咁解，係咪？你有幾部單車啊？4部。哦，4部，咪咯。連埋大陸就6部咯。6部咁嘛，就係咁啊！越王勾踐淨係得一把劍咩？啊你啊！普通料嘅啫喎，32蚊咁就見仁見智啦。真係普通料啊！哦，黐雪櫃嗰啲啊！紀念品都睇埋啦，嗰啲紀念品，垃圾唔係垃圾渣，唔係垃圾圾啊！爭啲又講錯嘢。咁樣咧，我就覺得呢度咧就係真係爭咗啲，主打青銅器，然後跟住上邊就揾啲竹簡咧，咁啊擺到疏疏落落，咁啊沖餐啲面積就係咁樣。同埋啲燈光唔使咁暗啊，咁暗做乜鬼咧？情調咩？咁啊所以話，哇睇啲竹簡又細隻字，又暗，咁啊變咗上面好催眠啊，好催眠。不過始終呢啲省級博物館，你行程編排到入下嚟係好嘅。都係咁啊！啲步行街全國都一樣嘅。度度都一樣。你覺唔覺得啊？嗱，唔講你估唔到而家我哋喺邊？我哋喺邊啊？我哋嚇靚女係嘛？靚女未見過啊你？係我煲嘢啫，靚。我哋睇靚女咧，靚女真係未見過啊！唔怪之感染啦，咁搞法。血丹研究所，正我買一個。幾錢啊？6皮。哇！啲餅好似好正咁喎。係啊，我中意食餅嘅喎。桂花餅啊！係啊，我中意食餅。你咪擺咯。得啊。好正好正。喂，15個幾一盒啫喎，大佬。唔知17定15蚊。17個幾？17個幾？17個6。哇，好食過新鮮蛋撻。正個潮州餅。正個潮州餅。啊，潮州拉餅。靚個老婆餅。真係好正。呢兩位天生一對咧，有咩感受？太好味啦！太好味。我食2個啦，所以食2個。王安州今天换一个，来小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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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行了，先换一下啊。你鴨仔好過啊，師傅鴨仔好過啊。呢份工都幾辛苦㗎喎。200蚊1粒鐘上跳。呢邊唱埋歌添，真係難撈。
誒，睇下啲老建築好過，好靚啊！好靚，好靚。哇！啲騎樓啊，有嗰啲柱，羅馬柱。呢啲100年歷史有啦，係嘛？